大家 DC 度，今次我系上一格 Tiny 名二号嘅一个警犬队嘅执勤车啦。咁就呢一格盒架车喺度，咁啊零二号啦，啊警犬嘅部队车。就后面有堆字啦，吓咁就咁啊，咁啊系咪到？系咪到？系啊，咁啊，丰田嘅警犬队啦，丰田警犬队咧就啊执勤车啦。PDU 的執勤車，警犬隊於1949年成立，為香港，屬於香港警務處行動部行動科總店級搜查組啦嘅成員嚟啊。咁佢專門主要負責呢樣嘢，人群管制、搜索、急救、追蹤、偵察、炸藥及吸毒啦，等等嘅服務啦。咁而此外，警犬隊咧就唔需要服務，係咪需要服務？警犬隊應該唔需要服務呢啲啊。警犬隊需要服務就係與其他部門合作犯罪惡藏巡邏及。反恐巡邏行等行動及任務啦，咁就好似第五代警犬車嚇，有揸字係啊，都唔想詳細讀一次。其實1979年呢個引入咗呢個豐田嘅警犬車啦，就之後香港路面上大到，大多數啲客運車採用豐田嘅，咁啊原因好簡單，就係容易維修啦，慳油啦。容易操控啦，而且又耐用喎，深受人歡迎，歡迎啦。就第五代呢個 H28 系嘅2004年8月推出咗市場啦，咁啊車身就會寬。即係寬度較上一代增加咗190mm 啊，全車嘅長度嚟講咧，咁就係4.7米啊，越嚟越改進佢。咁啊，阿小 B 睇下呢架車，唔好講咁多，睇呢架車就我盒拍埋邊要啊。呢架車冇乜功能嘅，其實冇乜功能，前面都換開唔到，得個避震，啦，同埋呢度睇下，呢度開到啊，個車門開到嘅，啲車門啊，車尾嗰度門開到啦，都算車門嘅，喺車尾。
我道门，系啊 ，OK 喎，其实，嗱，我其他啲门都开唔到嘅，好嘢喎，其实都，得个呢度开到，真系咁讲，都好啊。呢兩對門開唔到啦，前面開唔到啦 ，OK， 都奇怪，火 van 形式設計人員地震啦、我今次咧啊 ，Tony。他尼二號的警犬，警犬部隊的車就介紹到這裡，下次再見啦，就拜拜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拜拜，行了，拜拜。